大家好啊，我係海燕啊，今日咧又帶大家睇靚房啦。今期咧帶大家睇套十里銀灘維港灣嘅房啊，一套90零平嘅3房啊。呢套房咧裝修非常之靚嘅豪華裝修啊，直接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。咁價錢都係非常之靚啊，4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下房先，走！咁依家咧，我哋就上到單位呢度啦啊！咁我依家位置咧喺入門呢個位置啊。咁我對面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可以做翻一個細啲嘅鞋櫃都 OK 嘅啊。咁過翻嚟咧，就係睇下我哋呢套房啦啊。咁我哋嘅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冰箱啊、熱水器啊呢啲都做埋㗎啦啊。煮食爐都做好啦啊。咁睇下我哋整套房嘅一個裝修同埋設計啦啊。業主係非常之用心，同埋對生活上嘅品質要求係比較高嘅一位業主嚟嘅嚇。你睇下呢啲櫃就知㗎啦，板材用得非常之靚㗎。做呢啲排櫃可以放咗好多嘢㗎，呢啲排櫃哦。咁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嘅一體嘅啊。咁我哋餐廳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放埋一個4人位嘅餐廳啦。過翻嚟就係我哋一個客廳位啦。業主呢啲燈啊，都係精心去挑選嘅嚇，都係設計得非常之靚嘅哦。咁呢啲沙發咧都係真皮沙發嚟嘅，幾千蚊先買得到呢啲沙發哦。咁呢隻電視咧都係品牌電視嚟嘅啊 ，TCL 嘅啊。咁就過翻嚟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座櫃座式嘅一個空調啊，同埋防蚊紗窗業主都做埋嘅哦。所以話你就直接拎包入住就 OK 嘅啦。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陽台位置啦，陽台業主都做埋一個洗嘢、洗手、洗衫嘅一個櫃啊，下面咧係可以放啲洗衣液之類嘅，咁呢邊咧就可以放翻一個滾筒洗衣機啊，咁就睇翻我哋一個陽台景觀啦。陽台咧就睇我哋嘅遠景景觀嘅啊，都係樓與樓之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咁右手邊睇到一少少罅海啦啊，咁過翻嚟咧睇下我哋一個休息區啦，你睇到啲全部嘅家私家電都係全部送俾你嘅啊！咁整個房嘅保養都係非常之好嘅啊，新淨嘅啊！咁過翻嚟就睇下我哋一個休息區啊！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啦啊！洗手間旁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嘅一個客房啊，可以睇下燈同埋空調床都有埋嘅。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細嘅呢個客房啦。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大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咧係訂做咗2排嘅衣櫃哦，板材都係非常之靚嘅哦，可以睇得到嘅。業主咧放咗個1.8米嘅大床喺呢度啊。坐喺呢個位置都可以睇詩睇遠景睇少少海景啊。防蚊紗窗全部都做埋嘅啊，窗簾都係做埋嘅，所以整體咧都係非常之靚，保養都係非常之新淨嘅啊。直接拎包入住，衞生都唔使搞嘅，咧塵都係冇嘅。所以業主咧係平時就過嚟搞下衞生，好少入嚟住嘅。所以呢個房咧係等於係99新㗎啦啊，拎包入住。咁靚嘅套房。同大家講下幾錢啦，43萬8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如果有意向嘅朋友咧，就可以揾翻海燕，仲可以劈少少價劈少少。所以呢套房咧係比較搶手噶。咁有意向嘅朋友聯繫翻海燕，或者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啊。咁呢期視頻到呢度啦，咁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